I said you wanna be starting something, you got to be starting something. I said you wanna be starting something, you got to be starting something. It's too hard to get over, yeah yeah. 哈哈，哇，Michael，咁 Michael 呢套電影咧就係、當然係講 Michael Jackson。咁咧Tim Sir 嘅音樂頻道，我諗閒閒地都有100幾200條片啊，可能，但係咧未有一條片係講過電影，亦都唔會係有做過呢個叫做電影嘅嗰啲叫咩影評。咁呢個咧你可以當係一個影評，但係你亦都可以當係一個個人一個音樂人睇完 Michael 呢套電影嘅一啲嘅感想。咁我唔係一個專業嘅影評人，所以咧我又唔覺得我會好專業咁樣去講一個影評啦。咁但係咧，我都嘗試咧同大家分享下咧，Michael 呢套電影有啲咩去值得留意啊？睇完之後我嘅感覺係點樣？因為我平時就唔會講影評嘅，雖然我係一個好中意睇電影嘅人。我自己咧就冇真正接觸過做電影，除咗做過少少電影嘅配樂之外咧，其他嘅嘢咧就冇乜接觸嘅。咁啊，雖然我老豆係一個電影導演啦，咁但係我細細個睇下佢拍戲，但係我就唔算一個行內喺呢方面咧係一個專業嘅人士咧。咁但係我係一個影迷啊，呢個係絕對係嘅啊！呢個我絕對係一個影迷。咁但係點解要講 Michael 呢啲？因為 Michael Jackson 係作為一個全世界個 pop icon King of Pop，佢實在喺音樂上邊影響得太深遠。咁所以咧呢一個所謂嘅影評咧，其實都真係同音樂係扯上關係，因為佢係一個經典嘅歌手，全球冇人幾乎係唔識佢係邊個啦。可能除咗啲好細個嗰啲啊，好後生嘅，但係就係話佢影響個深遠咧，我哋真係不能不去。而家呢條電影基本上已經一出嚟已經爆咗啦，係爆收啦。咁亦都係已經係瞬間成為咗應該係第2最收得嘅 biopic，即係一個歌手嘅 biopic。咁就而家近年呢啲咁嘅歌手嘅 biopic 咧，都幾開始多咗嘅。咁當然最收得嗰部就係 Queen 嘅 Bohemian Rhapsody 啦。咁今次嘅導演就係 Antoine Fuqua。咁佢應該係第一次拍 biopic 嘅，咁但係以佢嘅電影導演嘅功力咧，應該係冇問題。咁所以我想講一講今次嘅 Michael 呢套戲啊，有啲咩要留意咧？無論你入場前或者入場後咧，有啲咩可以去思考翻。咁同埋咧就係呢套戲對我嘅感覺，俾我嘅感覺。咁嗱，先講講就係哇 Michael Jackson 點解佢係咁重要、咁舉足輕重？佢影響佢有幾大？咁首先可能大家都知道就係佢擁有嘅一個世界紀錄，到今日都未有人破嘅，就係佢擁有一個係全球銷量最暢銷嘅一張 album 大碟。咁嗱，而家咧唔係個個都出 album 噶啦嘛，因為全部係 streaming 噶啦嘛 ，iTunes 又好 ，Spotify 又好，咩都好。咁所以其實而家你就算一個 album，可能都係喺 iTunes 你一紮歌咁，呢個就叫 album。但係以前我哋真係一張黑膠碟攞喺手咁樣俾大家睇。咁呢張黑膠碟咧，我自己當然都擁有。咁所以咧呢件事咧就係佢真係一個硬件，包括 CD 啦。其後當然會出翻 CD 等等，佢已經係應該係超過7000萬張 hard copy 嘅銷量。咁呢個係一直係保持健力士世界紀錄，係未有人能夠打破。咁所以係佢嗰個年代係未有互聯網，每一個人係要自己親自行出去個唱片鋪，自己去揾去搶呢張唱片咧。佢嗰陣時可以一個星期就賣出100萬張。咁呢個記錄係好驚人啦，同埋佢當時佢嗰啲單曲都係好經典嘅單曲，一路咁樣一隻 Thriller， 佢可以有7首嘅Top 5嘅歌，2首冠軍歌，有其餘全部都係 Top 5嘅歌。咁當然啦，呢套戲佢會令到我哋再更加了解到底 Michael Jackson 由佢嘅童年，因為佢係一個童星嚟噶嘛，同 Jackson 5。咁去到佢嘅
嗱，呢套戲咧，據稱應該係佢可能有續集嘅，而家好似係 confirm 咗有續集。咁所以佢係去到佢嘅 Bad 嘅年代，即係87年。咁佢由佢嘅 Jackson 5嘅年代，大概60年代尾去到87年嘅嗰段時間嘅 Michael Jackson，咁亦都係經歷咗佢最輝煌嘅 Thriller 嘅嗰個階段。咁我喺呢度咧，你可以當呢個係一個半劇透，但係又唔會盡劇透嘅一個討論咧，因為咁佢嘅生平大家都大致上都清楚，咁所以你拍翻佢嘅生平出嚟嘅時候，咁佢裏邊有好多嘢其實都可以大概會知道，會估到會有啲咩係會提及有講過啦。咁所以咧我都會講翻一啲佢有拍到嘅嘢，亦都講過一啲佢冇拍到嘅嘢。咁但係咧我哋先睇睇咧Michael Jackson 呢個就係佢嘅。由主演嘅咧就係 Jafar Jackson。如果大家唔知咧，Jafar Jackson 係邊個啦？佢當然佢 portray 到 MJ 咧，係佢喺呢個係就係佢喺呢個係幾時咧？呢個大概係1983年，係 Beat It 嗰個 look 嚟嘅，嗰隻 Beat It 嗰隻歌。咁佢都惟肖惟妙啦。咁其實 Jafar Jackson 咧就係 Michael Jackson 嘅兒孫仔嚟，即係話係 Michael Jackson 嘅阿哥 Jermaine Jackson 嘅仔嚟嘅。咁 Jermaine Jackson 亦都係 Jackson 5裏邊年紀應該係最大嗰個嚟。咁 Jermaine Jackson 佢本身後尾都有佢自己嘅個人作品啦。咁比較為人熟悉嘅咧就係 Lonely Won't Leave Me Alone，Lonely Won't Leave Me Alone， 亦都係林子祥改編過嘅《千億個夜晚》。咁好啦，咁講翻套戲啦。呢個就係 Jafar Jackson 啦。呢個另外一個 look 就係呢個應該係已經係去到差唔多係我諗差唔多去到 Bad 之後㗎，起碼係 Bad 之後㗎啦。I'm bad 嗰啲嘢。咁Jafar Jackson 真係喺呢套戲裏邊咧，真係冇得頂。咁佢本身嘅外形有輕微似 Michael Jackson，或者佢身形啦，佢嘅樣貌咧都有輕微似 Michael Jackson。我諗係大概有3-4成咧，最頂到盡啊。咁但係咧，佢喺套戲裏邊咧，佢係好似你會真係覺得 MJ 上咗佢身，無論佢講嘢嘅語氣啦。咁當然係佢喺台上邊嘅一舉一動咧，佢跳嘅舞啦，所有嘅颱風一舉手一投足，佢嘅 moonwalk 咧，佢所有嘅佢嘅舞步咧，佢有啲係直情係將佢成件事喺台上邊或者個 MV 嘅所有嘅嗰啲舞蹈啊，全部係 replicate 咗出嚟，係直情係 frame by frame。每一格都係同佢可以齊晒。咁好啦，咁我都要想講講就係如果因為呢套戲而家佢個只係上映咗大概我諗2個禮拜，唔知有冇佢吸引嘅觀眾喺美國嚟講咧，我哋會 expect 到可能有黑人啦，有白人啦，有男有女啦等等啦，有年紀大啲嘅人啦，因為佢嗰個年代嘅樂迷而家已經閒閒地都40-50歲、60歲以上。咁但係咧，原來仲有一大班嘅觀眾咧係後生仔女。咁仲有一樣嘢，啱我琴日先睇到就係佢喺Michael Jackson 而家喺 iTunes 定係 Spotify 啊，定係嗰啲 streaming 嘅 platform 咧，佢已經係去到一個已經係 top 晒所有歌手，佢嘅點擊率係超過晒所有歌手，係超過晒所有而家未死嘅歌手啊！同你講勁過晒 Taylor Swift 啊、BTS 啊、什麼最紅嗰扎噶啦已經係。咁 OK，咁所以呢套戲佢係好似直情係將一個70-80年代嘅 Michael 咧去再生，然後去再重新去呈現翻俾新舊嘅樂迷。但係真係老實講，你而家聽翻 Michael 嘅歌，你仍然覺得仲係好有時代感。咁所以佢嘅影響之深遠啊！你睇到佢嘅每一個 MV，佢所有嘅其實當時真係由佢去創出一啲嘅成班人一齊喺度好齊咁去跳舞嗰啲咧，冇 MJ 點會有今日嘅 K-pop？今日 K-pop 所有嘅嗰啲舞蹈嘅始祖，你追溯翻係去翻 MJ。咁所以係佢嘅影響之深遠，
如果係有啲年輕人未聽過，唔知邊個 MJ，咁真係要去睇睇呢套戲。咁就會知道哦，原來80年代開始有一個人叫做 King of Pop。咁佢真係喺60年代 Beatles 之後最具影響力嘅人，而佢嘅影響力係同 Beatles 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再睇睇少少佢一啲 iconic 嘅 look。呢個咧就係佢喺1984年嘅 Grammy Awards 格林美獎，佢係破咗紀錄。當年佢係一個格林美獎攞咗7個獎嘅，係破咗紀錄嘅。亦都係呢個啦。咁佢全部真係佢嘅所有嘢係惟肖惟妙地咁樣去呈現翻當年嘅嗰個畫面。嗱，呢個係真嘅呢個真嘅 MJ 啦，呢個唔係 Jafar Jackson，真係 MJ。呢個亦都係佢喺大概喺83年嘅一個Motown 25週年啊。今日就英皇25週年啦，當時係 Motown 25週年，咁就有一個聚會，有一個 concert。咁佢同 Jackson 5就reunion。咁但係佢自己咧，當時啱啱推出咗呢隻歌就係 Billie Jean。咁佢個 MV 亦都係非常之經典啦。咁佢就喺呢個台上邊咧做咗佢一個 Billie Jean 嘅嗰個 routine，嗰個 dance routine，又包括咗 moonwalk 啦，包括咗一啲嘅轉身啊，包括咗呢啲全部上 YouTube 可以揾翻，可以睇翻，包括咗呢個動作，佢好經典嘅呢個動作，亦都成為咗佢之後佢間公司嘅一個 logo。不過咧喺當晚咧，佢喺呢個動作嗰度咧，佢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因為佢嗰個停留咧好快就要落翻地下，咁佢就對自己好不滿。喺呢套戲裏邊都有提到嘅，佢自己有提到嘅，不過就係輕描淡寫啦嚇，輕描淡寫啦。所以Jafar Jackson 喺呢一個表演裏邊，佢去重現翻呢個舞台咧，係你真係會覺得好似翻返去當年，係直情喺現場去睇佢去表演呢樣嘢咁樣。咁佢亦都將每一個動作係做到真係，你會覺得係好逼真，好逼真。佢嘅咁Jafar係好 talented，無論佢跳舞、唱歌等等，佢真係咁啊！佢可能佢流住有 Jackson Family 嘅血喎，大佬。OK，好啦，咁講講呢套戲嘅開頭咧嚇，其實佢係大概係由Jackson 5啱啱未出道，係準備喺一啲嘅 pub 仔度唱啊。咁佢老豆咧就去訓練佢哋啦，就希望佢哋能夠成才嘅。咁所以喺個過程就係睇到佢哋有幾刻苦啦，幾咁艱辛啦，同埋咧，尤其佢爸爸 Joe Jackson 咧，就係去點樣去有少少過分咁樣，係甚至係有少少虐兒嘅成分喺裏邊咧。呢啲我以前睇 Michael Jackson 嘅佢自己寫嘅一本書都有提過。咁就係即係佢有時會攞個皮帶鞭打佢，咁啊令到佢係去努力咁去練習。咁所以佢嘅童年都幾陰功。咁佢係呈現翻出嚟嘅。咁我有少少出奇，就係佢將佢老豆呢啲咁嚴厲苛刻，甚至有少少係即係一個好衰嘅老豆嗰種嘅形象咧，都呈現出嚟。咁當然後尾佢哋嘅成功都要多得佢阿 Joe Jackson 咧曾經咁嚴厲嘅。咁但係 Michael 係因為佢哋係Jackson 5最有才華、年紀最細但係最有才華嗰個，所以好快佢都係成為咗個 front man。咁喺呢個大概喺呢一個階段，我覺得係嗰套戲係處理得幾好。佢係真係會令你感受到MJ 喺童年嗰陣時面對啲乜嘢，佢個心境係點樣，佢點解會長大咗成為一個之後嗰個 MJ 咧？佢基本上佢係冇咗個童年，咁亦都係佢經歷咗啲乜嘢咧？佢喺嗰個過程裏邊，佢點樣自己去幻想，或者係佢中意 Peter Pan 啊嗰啲，佢點樣去喺嗰個童話世界裏邊去獲得翻一啲佢嘅心理嘅平衡。咁佢都係拍咗出嚟啦。而嗰個小朋友咧，做 MJ 嗰個小朋友咧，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咁佢演得都好好啊！
我唔知有冇啲歌係佢有份唱翻，但係佢係演得好好，係咪惟肖惟妙？惟肖惟妙，咁都非常之好，亦都可以睇翻一啲嘅造型。呢個就係佢係將MJ 真人同埋戲裡面嘅造型咧係做個對比。咁當然大家應該分到邊個係真人，邊個唔係真人啦，係咪 ？OK，呢個就係做佢爸爸嘅 Joe Jackson 咧，叫做 Coleman 咩唔係好記得啦，叫做 Coleman Domingo，咁咧跟住就係做呢個就係做佢嘅經理人啦 ，Miles Teller 都係一個好知名嘅演員啦，做佢媽媽嘅 Nia Long 做 Catherine Jackson，呢個咧就係Quincy Jones 就係好有名，就係 MJ 嘅監製啦，幫佢做咗 Off the Wall 啦、Thriller 啦、Bad 啦，都係佢同佢 produce 嘅。咁呢個就我覺得係因為個身形唔係好似，面型都唔係好似，即係個打扮似。咁但係似唔似都唔係緊要嘅，你要捉到佢嘅神髓。而喺呢套戲裏邊，大部分嘅演員嗰個神髓咧係 capture 得好唔錯。尤其真係要講 Jafar Jackson 喺呢套戲裏邊，佢係將真係佢，你會覺得 MJ 嘅靈魂好似附體咗喺佢身上咁樣。咁我諗佢落咗好多苦功，佢亦都 train 咗好耐，包括跳舞啊等等。咁佢真係落咗好多苦功，先至能夠將呢個角色演得咁好啊！咁我覺得佢係因為佢演技係 OK 嘅，但係我諗佢真係佢能夠 capture 到 MJ 嘅 spirit 呢樣嘢咧，我覺得係真係要好好咁去斟濕去讚賞。咁你話佢會唔會 deserve 一個奧斯卡咧？我覺得係起碼 deserve 一個提名先。呢個就係演 Michael Jackson 嘅家姐 Latoya Jackson。咁我覺得個樣就唔係好似啦，但係都有佢嘅感覺喺度。呢個好似，呢個就係 Motown 嘅老闆 Berry Gordy。呢個真係個感覺好接近。OK，咁 anyway，咁我想講咧就係佢由 Jackson 5嗰度一路去到佢點樣俾 Motown 俾 Berry Gordy 賞識，一路去到 Motown 係 Jackson 5嘅成就，佢哋開始推出佢哋嘅自己嘅單曲，一路嗰度嗰個無論懷舊性啦，畫面帶翻你去60年代、70年代啦，嗰啲全部我覺得處理好好嘅。咁你真係好似去咗時光隧道，你會睇到屋企原來 MJ 係咁成長嘅，佢同屋企人關係係咁樣。咁呢個係我哋比較平時會少去知道去留意，因為我哋通常都係哇 MJ 由 Billie Jean 去到 Bad， 去嗰啲佢風光嘅一面喺個台上面呼風喚雨啦，佢啲粉絲點樣發癲咧，嗰啲嘢我哋係會歷歷在目，同埋佢嗰啲好多好 iconic 嘅歌衫啊 MV 裏邊嘅形象啊，呢啲係我哋歷歷在目。包括佢嘅聲音啦。咁但係我嗱一路去到佢慢慢喺 Motown 裏邊咧，去到佢自己嘅個人發展咧，咁嗰度都處理得唔錯，因為佢係真係要離開啦，要離開點樣悄悄地離開 Jackson 5，點樣去悄悄地離開 Motown，去用自己嘅方法去，甚至點樣去脫離佢爸爸嘅魔掌。呢段咧，我覺得都處理得幾好嘅。咁有一個我覺得幾好笑嘅就係佢開始去整鼻我又估唔到佢真係拍出嚟喎。佢拍咗佢去整鼻，咁然後就將佢個鼻點樣整細咗嗰啲。咁後尾佢咁啊，Jafar Jackson 嘅鼻真係細咗喎。咁我諗佢用咩特技整嘅咧？係 CG 啊，定係真係用啲特技、用啲化妝方法定係點樣？呢個我就唔清楚。咁但係我都覺得呢個幾有趣。咁呢度少少劇透啦，不過就唔緊要啦，係人都知道整個鼻啊，係咪先？咁所以就佢唔止整鼻添，咁所以佢將呢啲嘢都呈現咗喺你眼前。我覺得呢一部分嘅 Michael 呢個電影咧，我覺得係幾好啊。咁至於話佢裏邊有邊啲係將佢戲劇化咗啊？邊啲係真實啊呈現啊？咁我當然唔能夠肯定嘅，但係我覺得咧嗰個真實度應該都有70%以上，應該都有七成以上嘅。好啦，咁去到
佢去到 Off the Wall 啊，佢點樣成功啊？其實佢有好多佢想交代，佢由去到個人發展咧，去到 Thriller 咧等等咧，佢大概嗰度我諗有接近半小時。咁就佢因為嗰度已經係講緊可能係6、7年嘅嘢咧，佢就用半小時去交代咧，其實就唔係好 detail，佢用咗好多嗰啲 montage，嗰啲畫面就好快咁樣飛過喺個台唱啲歌咁樣，一個接一個，一個接一個，咁就係有少少我覺得如果你喺嗰度俾多啲 detail 咧，我覺得就會更加好。佢側重咗喺 MJ 佢嘅成功咧，佢嘅點樣去將佢尤其係 Thriller 呢張碟，佢由佢個開始，佢開始構思啊，佢開始製作啊，佢側重咗多喺 MV 嘅嗰個畫面，或者佢點樣去構思同製作佢 MV 嗰度。咁佢亦都係呈現咗將 Thriller 啦，尤其呢個咁經典嘅 MV 咧，佢係一個電影 MV，係一個幾分鐘，嗰變咗10幾分鐘。咁當時係佢點樣去拍攝啊？佢呈現咗，直情你可以 frame by frame 係做翻出嚟，係真係好似嘅。所有嘢跳到好仔細啊！無論係服裝、化妝、場景、背景、燈光，全部都做得好逼真，係同以前嗰個係幾乎一模一樣。咁但係佢側重多咗喺 MV 嗰度嘅，亦都係佢有點樣去度佢啲舞步啊，例如佢點樣去有 inspiration 點樣去係 Beat It 嗰首歌，因為其實佢真係揾咗啲真正嘅 gangster 同佢去跳 Beat It 嗰隻舞。咁佢點樣去將呢班 gangster 去指導指揮佢哋一齊跳呢隻舞？咁佢係有拍出嚟，咁呢個都幾有趣嘅。不過佢就有少少就係我睇到佢係將所有嘅舞蹈編排嘅 credit 都俾晒 Michael Jackson，但係其實佢背後都係有一個choreographer 咧，都係叫 Michael，我唔記得叫 Michael 咩名。咁但係就冇好似冇俾 credit 呢個人，呢個人亦都冇喺呢套戲出現。咁就所以佢側重咧就喺佢 MJ 點樣處理佢啲 visual 嘅嘢嗰度，但係就喺處理錄音室嘅嘢度咧有少少咯都有啲幾有趣嘅嘢嘅。不過就係作為一個音樂人嘅我咧，就覺得我希望可以睇多啲佢點樣去製造佢每一首嘅歌，點樣去除咗有靈感啦，佢舉個例啊，譬如 Billie Jean 其實大家可能唔知佢嗰個 beat 啊，boom 啪 boom 啪 boom 啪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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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個鼓咧，大家可能係咪用鼓機做出嚟？其實唔係用鼓機做出嚟，幫佢即係佢哋 produce 啦，Quincy Jones 嘅，其實佢其實係真係揾咗一個真正嘅鼓手，然後去不斷去 set 個圖，個 set 到個音嗰個音色啱為止，然後要打到咁死，但係又咁打到咁機械化，但係又咁有 groove 嗰個感覺咧。佢哋用咗好多心機去做，但係呢啲嘢套戲係冇交代出嚟。咁佢亦都有同一啲好 iconic 嘅 artist 合作過，例如 Paul McCartney 啦。Thriller 一隻歌叫 The Girl Is Mine 係 Thriller 嘅第一隻單曲嚟，咁佢係冇楞過呢隻歌，冇楞到嘅。咁佢可能都費事再咁多枝節咧，有時有太多熱資料，你可能擺唔落去。但係就有時作為一個音樂人，我就想睇到哇，如果有一個人去扮演 Paul McCartney 同 Michael，佢哋點樣去走埋一齊，會去合作呢隻歌，我會想睇呢啲咯。但係就呢個就冇嘅。咁佢點樣去 come up with 每一隻歌啊，例如 Billie Jean 啊、Beat It 啊等等啊，佢點樣去定個大碟名啊？呢啲佢有輕輕 touch 到嘅，但係最終就係因為呢隻唱片係太經典，佢裏邊嘅歌無論喺製作創作或者佢點樣去做佢嗰啲 harmony 係出到嚟，哇！啲 harmony 勁到嗰陣時係冇 auto tune，但係啲 harmony 係正到 PK 嘅。佢點樣去做嗰啲嘢咧？其實如果佢可以拍少少出嚟咧，我就覺得好過癮。咁但係 anyway，佢可能覺得喺對於個古仔冇乜好嚴重嘅交代性，所以就佢喺好多同 Quincy Jones 嘅合作係，我覺得係蜻蜓點水得滯。其實 Quincy Jones 喺佢嘅生命裏邊都係舉足輕重。咁但係就
佢哋嘅關係咧，佢哋嘅合作咧，我覺得就有少少蜻蜓點水咗嘅。咁呢個係我係純粹作為一個音樂人嘅感覺啫，可能對於其他觀眾嚟講咧，又唔係太緊要啦。咁anyway 去到 Thriller 啦，咁講到佢嘅成績好犀利啦，亦都講到佢唱片公司點樣去支持佢啦，佢點樣喺MTV 咧能夠成為咗第一個係heavy rotation 嘅黑人歌手啦，等等咧，佢點樣慢慢逐步咁樣咧係有一個 R&B 歌手進入咗 pop 嘅範疇，而係 take over the world 啦。呢啲大致上都有拍出嚟，而呢套戲有好多場面都係喺個 live stage 喺個舞台上邊去交代嘅，因為佢其實換句話講咧，呢套戲基本上係一個去 celebrate MJ 嘅 legacy 嘅一套戲，所以係你會見到其實你好似去咗一個佢嘅show 啊。咁我見到喺好多喺外國啦、喺美國啊等等咧，嗰啲人喺個戲院度咧，直情係起晒身、拍晒手，跟住即係好似睇 show 咁樣，癲咗咁樣。咁所以尤其係佢嘅粉絲咧，係會睇得好開心啊！你真係覺得你好似去翻時光倒流，去翻佢嘅舞台。咁同譬如Queen 嘅，因為佢嘅監製其中一個叫做 Graham，我唔記得咗叫 Graham 什麼啦。咁其實都係 Bohemian Rhapsody 嘅監製嚟，咁所以你會覺得兩套戲有少少個感覺係嗰個處理方面有啲似嘅。咁 Queen 都有好多舞台上面嘅嘢俾我哋去呈現翻出嚟，都係 replicate 得好好。咁但係MJ 呢套戲咧，更加會將佢嘅舞台嘅嘢呈現得更加多，因為實在 MJ 係屬於舞台，冇得講。咁所以佢喺舞台嘅風範啊，佢喺舞台嘅氣場啊，佢喺舞台嘅呼風喚雨啊，佢嘅樂迷嘅喺舞台下邊嗰種熱情啊，全部佢都係有花咗唔少嘅篇幅去呈現俾我哋睇。咁呢樣嘢係都幾睇得幾爽嘅，因為如果你真係佢嘅 fans，你係會睇得好開心。咁呢套戲咧，其實一路去到由開始上畫啦，其實喺 Rotten Tomato 咧，佢嘅 critics 嗰個影評嘅分數咧係低嘅，咁但係咧反而係 audience 嘅分數咧係高嘅，係好高嘅。所以咧其實咧就係話有時有啲嘢咧，到底你拍套戲嚟係滿足觀眾定係滿足啲影評？咁梗係滿足觀眾啦。不過影評唔中意或者係覺得唔夠好嘅地方咧，係有原因嘅。喺佢一路去到 Thriller 啦，講到佢好成功啦，佢同佢家人同佢阿爸關係嘅之間產生咗咩變化啦？佢點樣脫離佢爸爸嘅陰影，去成為獨當一面嘅天王巨星咧？佢點樣去聘用佢，幫咗佢好多嘅經理人咧？呢啲都有交代。咁一路去到佢已經好成功啦，已經係食全球天之驕子啦，天王巨星啦。咁之後咧，套戲係的確有啲係，咦，好似係咁就謝幕。佢係就然後就去到佢嘅最尾嗰一個場戲，就去到 bad 嗰個 area 嘅開始嘅。咁佢唱埋個 bad 就可以，就套戲就差唔多就完㗎。咁所以咧都精彩嘅，同埋 bad 係 Jafar Jackson 親口唱得好好。好啦，咁但係點解呢套戲佢爭咗啲乜嘢咧？咁可能就係佢好多喺後期佢就會喺表面上邊講佢點樣成功點樣，但係就可能咧就未到佢越嚟越成功嘅時候咧，反而喺佢嘅心路歷程咧嘅交代就偏少咗啲嘅。嗱，呢樣嘢我就唔係話好介意，因為你喺嗰個時候其實佢都喺度享受緊佢嘅成功嘅。我又唔覺得喺嗰個階段咧有啲咩好特別嘅 drama 咧，係有嘢去俾佢去 present。咁但係就我知道咧，呢套戲咧係原本嗱，而家會分兩集出啊嘛。原本咧佢拍咗一紮嘅片段咧係要慘被刪走，咁佢要補拍咗一啲嘢咧，亦都花咗好多錢去補拍咗啲嘢咧，而家先至變成而家呢個版本。咁佢被刪走嗰段咧，聽聞咧就係講緊佢喺90年代初咧93年度咧，就係俾人哋去告佢話去性騷擾一啲小朋友。就喺佢自己個 Neverland 嗰個屋企，
咁當時因為佢係邀請咗好多小朋友去玩嘅。咁但係嗰一段，因為佢到後尾都係無罪嘅，冇任何證據證明佢係有罪。咁但係嗰一段佢一定係經歷咗一啲好痛苦嘅心路歷程。咁呢套戲咧，暫時喺呢度咧係交代唔到。咁所以套戲有少少覺得好似佢 Thriller 嗰個 era 完咗之後咧，咁就有少少草草了事嘅。咁佢 Thriller 接嗰個 era 之後咧，其實佢再同佢嘅兄弟咧，仲有一個巡迴演出嘅。咁嗰度佢係交代咗啦，但係就變咗嗰段時間咧，其實就係Michael Jackson 最紅、最紅、最紅、最紅嘅時候。咁我覺得喺嗰度，我覺得好似有少少若有所失，就係佢喺咁犀利嘅時候，佢嘅生活啦，佢周邊發生嘅嘢啊，當時嘅 cultural reference 可唔可以俾多少少咧？例如 We Are the World 啦，喺1984年，佢哋為咗埃塞俄比亞籌款啦，成咗一首好經典嘅、好成功嘅一首歌啦。佢同 Lionel Richie 點樣去構思呢首歌啦，等等咧，我覺得可以 touch 少少啊。佢亦都同 Mick Jagger 合作過啊，咁嗰啲冇提嘅。所以佢係有提到嘅係，當然佢生平仲有一啲嘅譬如佢拍百事可樂啊，燒親個頭啊嗰啲，佢有交代嘅，嗰啲 OK not bad。咁但係就我覺得佢呢套戲佢係會係我就係要交代有某啲嘢啦，有啲嘢就算啦，當冇發生過啦咁樣。有咁嘅情況咁就之後去到 Bad 之前嗰個階段咧，其實都係由大概去85、86、87咧呢幾年咧冇乜交代，咁就跳咗去 Bad。咁佢中間都仲有譬如 Leave Me Alone 啊等等有一啲嘅歌曲啊，佢去幫迪士尼做嗰啲 Captain EO 啊，嗰啲係冇提嘅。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話，如果你要將佢生平變成一套好可歌可泣、好有 drama 嘅戲咧，係好難，因為佢哋好多掣肘。但係如果你將佢變成一個簡直係 celebrate 佢嘅歌舞啊，佢 King of Pop 喺台上面點樣呼風喚雨啊，celebrate 佢嘅成就啊，咁呢個絕對係大致上係做到嘅。咁但係只不過就係話你要去將佢嘅生平由一啲佢一啲再比較冇咁好嘅負面新聞啊，可能有好多人話佢話佢黐黐地啊，話佢咩啊？有一樣嘢係喺套戲係幾有趣啦，佢就係一路講佢點樣去中意小動物啦，由佢一隻猩猩啦，去到養蛇啦，去咩嗰啲全部咧，你會睇到啦，佢屋企都變咗好似動物園咁樣啦。咁呢啲咧都係幾有趣嘅。不過咧我又覺得呢樣嘢就係佢可能冇咩好去交代咧，就唯有將呢樣嘢咧去將個篇幅咧係拉大咗，咁就變咗咧係幾有趣。亦都覺得係佢原來當時係咁樣生活嘅，佢同屋企人係咁樣。不過我覺得呢個呈現嘅畫面咧，唔係如果你大家去真係想我睇一個載歌載舞，睇到好興奮熱烈嘅一個電影 OK。我自己都睇得幾開心。但係如果你話你將 Michael 嘅生平真真正正將佢好真實，唔會刪剪嘅去呈現俾大家睇咧，咁就會真係差咗啲。所以當然佢真係有掣肘啦。後尾佢哋先發覺同Jackson 嘅 estate 係有一啲嘅竟然溝通錯誤得咁緊要，原來有一啲佢唔俾擺上銀幕嘅嘢，佢哋拍鬼咗。咁所以而家就所以後尾就要刪剪。咁實在係嘥時間同埋嘥好多錢。咁當然而家套戲一定揾得翻呢啲錢。咁但係就係啦。咁所以到底佢能唔能夠喺續集嘅時候攞翻呢啲片段出嚟咧？而家其實仲係未知數，因為睇下佢哋傾唔傾得掂數。傾掂數就可以呈現翻佢哋之前冇拍咗冇擺落嘅嘢。咁大家咧亦都會發現咧喺呢套戲裏邊咧，有佢家姐 Latoya Jackson，有晒佢啲兄弟，有佢阿爸阿媽，但係冇咗一個好重要嘅，嗰個就係 Janet Jackson。Janet Jackson 就係 Jackson Family 第二個最紅最 iconic 嘅人啦。咁但係完全係好似呢個人係人間蒸發咗。咁據聞咧，亦都係因為 Janet Jackson 咧係唔希望自己喺呢套電影裏面出現嘅喎。咁又要突然間好似哇喺佢人生裏邊竟然冇呢個細妹啊！跟住就係 Diana Ross。Diana Ross 係佢生命裏邊好重要嘅一個人。亦都係好提拔佢，好照顧佢。
睇住佢大。不過咧，聽聞佢哋係有一手，咁喺呢套戲咧係冇提過，係冇見到 Diana Ross。咁所以咧亦都係應該係 Diana Ross 係禁止佢哋咧將佢擺喺呢個電影裏邊。咁所以 Michael 呢套戲咧，只係呈現咗 Michael 一啲可以俾你睇嘅嘢，但係有啲人唔想俾你睇嘅嘢，佢又擺唔落去，所以個導演咧其實好多掣肘。無論如何 ，Michael 呢套戲值唔值得去睇？值得，因為 He's the King of Pop。How can you not see it？ 點都好啦，呢套 biopic 喺咁辛苦去製作咗出嚟，仲咪真係要俾好多 credit 俾 Jafar Jackson， 淨係睇佢嘅表演都值回票價。OK， 咁所以咧好似呢啲咁樣嘅畫面啊，呢個係真實嘅 Michael 喺 Beat It 嗰個真實嘅 Michael 嚟。咁呢啲咧，你喺你會睇翻一啲嘅，佢會真係帶翻你去嗰個年代去睇翻 MJ 佢經歷咗啲乜嘢 Thriller 嘅誕生。Thriller 到目前為止仍然係全球最暢銷嘅唱片，似乎短期內同埋我都想象唔到幾時會有人打破呢個紀錄。咁所以絕對 recommend 去睇。但係 bear in mind 就係我頭先講嘅嘢，咁就係話去睇一個 celebrate Michael 嘅 legacy 嘅載歌載舞嘅電影。喺佢嘅童年部分係交代得真係幾好。咁就如果你叫我真係俾分呢套戲咧，我會俾個 B 加。OK， 你話 Bohemian Rhapsody 好唔好同呢套戲比較咧？我覺得係我好難比較，我覺得各有各好啦。我覺得各有各好，因為各有各嘅缺陷，各有各嘅好處，好難比較，好難比較。但係始終 MJ 係即係佢係一個超級嘅 superstar megastar， 所以係你淨係去感受翻呢個 megastar 嘅一啲嘅生平，你都真係值得去睇。咁而套戲其實拍得好有心機啊，只不過係受咗好多掣肘咧，就出嚟嘅效果嗰個完成品，你會覺得係有少少唔夠深入，同埋有臨尾嗰個 third act 有少少草草了事。咁冇計啦，我明㗎嘛。咁所以就希望續集可以將一啲再深入啲嘅擺入去啦。咁但係記住 Michael Jackson 最經典嘅歌喺呢套戲已經出得七七八八。佢之後當然都仲有啲經典嘅歌啦 ，Smooth Criminal 啦，Heal the World 啦，等等啦嚇。Remember 嗰個咩You Are Not Alone， 即係仲有好多。但係就係佢真係經典之中經典，喺呢度係已經出咗好多。咁所以其實聽啲歌都聽得 happy。Anyway，今日呢個嗱，Tim Sir 第一次嘅講電影嘅 clip， 大家覺得點咧？希望大家覺得我都俾到一個幾好嘅評論同埋觀後感俾大家啦。咁唔知第日有冇機會再講電影嘅？如果係講音樂定唔講音樂，我都唔知啦。但係希望喺呢個頻道可以講多啲唔同嘅嘢啦。好，thank you，遲啲見。